香港嘅公廁咧出名污糟㗎啦，所以我今日喪嘟男要喪嘟公廁，要入去洗乾淨佢哋。但係為免觀眾情緒不安，所以我哋會將啲白白打格仔嘅。哇，好嘔心啊！哇，大佬，腥啊大佬，嗰啲咩味嚟㗎？好臭啊！哇！真要落成支先夠。同埋佢有啲唔係色嚟嘅，生咗銹嚟嘅。哦 ，Just do it。